一入咗呢行咧，你好難跳翻出嚟㗎。香港咧，化妝師咧，就係做表面嘅化妝嘅。好，各位大家好，咁我係嚟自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總監劉銳業博士。咁身旁咧就係我哋嘅殯儀從業嘅資深人員啦，阿唐哥你好啊，大家好。係啊，咁就話唐哥啦，咁我就嚟到一個好有特色嘅長生店喎。咁你長生店我見到眼見咧，你又可以存放骨灰啦，咁亦有嗰啲叫做唔同嘅唔同嘅棺木嘅展示啦。咁我想問一類嘅長生店同你其他嗰啲營運方式有啲咩唔同咧？如果係話嗱，博士，咁我趁呢個機會咧就講解下俾大家聽啦。好啊。實在長生店個牌照咧就有 B 牌同 C 牌嘅。係。咁我哋呢啲老字號咧就叫做 B 牌。咁 B 牌咧就即係可以幫人服務完個火化之後咧，儲存一段時間，等人哋可以安排佢上骨灰位。係。咁如果 C 牌嗰啲咧就唔可以幫佢儲存啦。咁嗰啲灰點處理咧就會擺咗喺政府倉啦。由政府幫佢保管住先。明白。直至到佢申請到上位，咁然後先拎去安葬啊咁樣咯。明白。咁如果一類型嘅牌照咧，其實喺紅磡呢一個社區上面咧，其實大概多唔多依咁嘅鋪頭啦？我想問下。嗱，我哋紅磡區咧，依度都有60幾間長生店。咁佔咗有一半都係 B 牌，有一半係 C 牌左右啦。咁都好緊要噶啦，都。明白。咁我就想問下咧，你嗰個長生店啦，其實我哋都睇到破地獄啦，就話可以幫人哋可以做一個中間人啦，然之後係負責可能係做一啲喪葬嘅安排啦，做一啲設計一啲個人性嘅喪禮咁樣啦。咁其實我哋原則上長生店嗰個嘅做法咧，係咪又係好似破地獄咁樣去一腳踢，跟住又化妝啊，又要幫我個人做著衫啊等等呢啲咁樣咧？嗱，呢度要講一講，我哋長生店咧係攞個殯葬商牌照啊嘛。咁就實在係可以售賣棺木。就同埋咧就幫先人領遺體，翻去化妝，入殯儀館。殯儀館就另外一個牌照嘅。咁所以就唔同我哋嗰啲嘅。明白。咁但係殯儀館都有去做嗰啲幫先人化妝啊、接遺體嗰啲工作嘅。咁我哋同個先人接咗遺體，譬如我租咗某間殯儀館，咁我哋攞到個靈堂，咁就接個遺體翻去殯儀館嘅靈堂，嗰晚俾佢設靈，做佢應做嗰個宗教儀式。咁第日我哋就運送埋佢去火化場安葬啦，咁樣嘅情況咯。咁頭先你講到嗰個嘅設靈啦、守夜啦，咁其實我都聽有啲嘅親人講話，佢哋話守夜設靈可以去到通宵咁樣嘅。咁其實實情而家殯儀館係咪可以容許一啲嘅親屬係可以留半夜喺個殯儀館度咧？可以嘅。因為守通宵夜咧，而家就極少啦。咁但係一般都8、9點都完㗎啦。咁即係講古老嗰套咧，先至會有人喺度守通宵過夜㗎。明白。而家都仲有嘅，殯儀館冇話唔準。不過極之少用呢個咁嘅設施啦。咁用呢設施係咪其實都會唔會額外收費咧？通常一般嘅話，要睇當時邊間殯儀館而定啦。因為你點樣去同佢商討啦？間嘅處理方法都唔同。明白。咁而家我哋通常我就聽人講話要一切從簡啦，又話要係希望簡短啲儀式啦，甚至乎我聽見有啲話直接係遠出啊，或者過境啦。咁過境即係可能係一啲類似係日間做一啲喪事咁樣啦。其實呢啲趨勢其實係咪已經係成為一個主流咧？我想問題。嗱，都關乎經濟嘅。如果呢個市道經濟好，啲兒孫個個都能夠揾到食，有多餘嘅錢可以辦好啲嘅喪事，咁當然少咗嗰啲話直接出殯嗰啲咁嘅個案啦。咁一般設個靈堂啊，啲親友可以夜晚拜祭，第二日再送佢上山啊。咁呢個咁嘅情形咧，而家的確係少咗嘅。咁直接喺醫院出殯嗰啲咧，亦都多嘅，因為啲長者啊、無醫嗰啲都有用呢個咁嘅服務。咁中間多咗一樣嘢咧，而家就係日頭俾2、3個鐘頭咧，
喺日頭嗰度處理佢個喪禮啦。而家就比較上流行呢樣嘢喎。明白。咁都方便到啲親人啦、親友啦，唔使夜晚又走兩趟咁啦。呢個都係一個趨向啦。都會係一個彈性啦，都會係就翻而家我哋有經濟啦，同埋一啲比較時間比較匆忙啦，會係。咁我又想問下啦，其實你係喺一個紅磡一個嘅個社區上面啦，其實都見到其實好特別，就係話我哋又見到有靈車啦，有花店，有棺木，跟住又有紙紮鋪咁樣啦。咁其實喺個紅磡社區上面啦，其實我想問，原先嗰個歷史上面，其實係咪紅磡已經係成為香港一開始開埠以嚟就係紅磡就主要負責做呢個殯儀嘅生活咧？我想問係嗱，又唔係嘅喎。你記唔記得以前咧油麻地啊一帶咧就有好多長生店？係咁，因為佢嗰個年代咧近住嗰個廣華醫院啊。咁自從喺80年代世界殯儀館開咗嚟紅磡之後咧，啲長生店咧就慢慢咧就搬咗嚟紅磡區啦。OK，咁呢個紅磡區咧，我哋叫做紅磡呢個殯儀小區啦。咁就好特色嘅。咁你可以見到有啲茶餐廳咧，點解着埋校服都入去坐低食嘢嘅咧？係佢哋又會容忍嘅咧。咁大家個量度都好大嘅。咁呢啲都係體諒人㗎啦，你哋個情況啦。好似喺個街嗰度，你都見到好多有啲着晒校服嘅，點解會喺呢個街度行嚟行去咧？佢可能買啲嘢，佢都唔會換咗啲校服啦。咁呢個都係容忍佢哋嘅。咁同埋你喺呢個區入邊咧，多數都係見到啲南無師傅啊，好多靈車出入啊，咁大家都係共存咁噶啦，已經習慣咗噶啦。明白。咁附近嘅居民其實都已經習慣咗咁嘅情況，即係好似長洲有啲可能係見到一啲將嗰個嘅先人連埋個棺木抬上山，其實都已經習慣咗啦。係啊，因為呢個小區都講幾十年啦，已經。明白。咁變咗啲居民都習慣見怪不怪啦。咁你哋從業員會唔會通常揀喺呢個紅磡附近去居住，或者係第二啲地方係會方便翻工咧？會唔會？有部分啦，有部分為咗工作方便喺呢度紅磡附近住啦。咁有啲都未必一定喺附近嘅。不過我哋個從業員咧，嗱講真唔係太多嘅啫。即係我哋估計下，1000幾人嘅啫。成個行業喎。明白。就唔係太多嘅啫。明白。咁我想問你做咗呢個殯儀行業咁耐啦，一個好有資歷啦。咁其實喺你個一生入邊啦，喺個人生上面啦，預計一個做嗰個生死教育或者殯儀有啲乜嘢難忘嘅故事，你係遇過咧？如果係我難忘嘅真係好多嘅。我舉一個例啦，我都有喺啲場合都講過啊。我當時咧就為一個長者辦喪事。佢個女咧係得幾歲嘅啫。明白。30幾年後，佢翻嚟揾我攞翻佢個親人嗰包灰。當我俾翻佢嗰陣，佢跪喺度，真係感謝我幫佢保留住呢包灰幾十年。呢個真係好難忘嘅。我覺得呢個係阿棠哥真係好欣賞，就係一個人道上面啦，同埋一個叫做道德上面一個情操。因為我哋做生死教育就係希望能夠終有一日可能將嗰個往生者同埋嘅親屬啦，能夠可以聯繫住一齊咁樣啦。咁破地獄出咗之後啦，咁其實就好多人都想話入行做生死教育嘅。咁你覺得喺一個嘅行業上面啦，你覺得有啲乜嘢準備讓年青人去加入一行咧？如果係話嗱，睇完套戲咧，好特別，好似覺得好吸引。係咁，實在我哋呢個行業咧，我剛才都講啦，人數唔多，係因為全部都係個體戶，咁大部分都係身邊嘅親人先會跟翻入行。咁外邊嘅人要入行咧，都幾難嘅。係，明白。咁同埋亦都真係師徒制嘅，我哋呢行，就你話讀書咁都未必可以攞到你咁有經驗嘅知識，上幾堂係做唔到嘅。咁同埋嗰個收入咧，亦都非常唔穩定噶，唔係好似喺電影入邊咁講。喂，我哋因為香港嘅人口始終都係得咁多，咁每日需要用呢個服務嘅有幾多人啦？咁變咗啲年青人想入行咧，自己都要考慮清楚。明白。同埋真係有志向入呢行咧，就入呢行。一入咗呢行咧，你好難跳翻出嚟噶。因為你身邊嘅
親友咧，可能會用另外一個眼光睇你嘅。明白。呢個就係大家要注意啦。咁所以嘅話，如果年青人入行，可能係要同屋企人好溝通啦，咁就去入行啦，同埋可能多啲了解從業員究竟嗰個概況就會好啲啦。係啦，因為唔係你想象中，我哋譬如去接個遺體咁靚噶嘛，有啲未必接受到係嘛？佢做完咗之後，佢可能一路都仲記住，咁又好難走翻出嚟。明白。所以唔好諗住想象中咁完美啦。明白。我又講開遺體嗰個嘅完整性啦。有時我哋知道有啲嘅遺體係死於非命啦，係一啲非自然死亡啦。咁如果有啲遺體嘅化妝師啦，咁其實佢哋係咪好難處理一啲化妝嗰啲遺體上面嘅技術啊？我想問係。嗱，香港咧化妝師咧，就係做表面嘅化妝嘅，主要就係全部都係女仔做嘅。但係如果你話修復嗰啲咧，香港未有。同埋你話咩有個面具啊，同佢 3D 打印嗰啲，香港未有嘅。咁即係香港仲係落後啲嘅呢樣嘢。明白。即係可能係處於都係個狀態，都係我哋成日認識嘅遺體嘅化妝師啦。可能甚至乎可能做一啲叫做遺體防腐，因為海外運送遺體咁樣會係比較標準啲嗰啲咯。你話真係好差嗰啲咧，我哋通常個處理方法咧就係唔做瞻仰遺容噶啦，因為都做唔翻好俾人睇啊嘛。明白。呢個就注意咯。明白。咁好多謝阿棠哥啦，其實都好豐富嘅經驗啦，咁都其實都真係長知識嘅，即係喺嗰個社區上面、文化上面啦。咁我哋下次都可以邀請阿棠哥啦，都可以帶我哋去遊歷呢一個紅磡嘅社區嗰個生活咁樣咯。可以啊，有機會再見啦。好啊，拜拜。